哇，咁都有喎！哇，哈哈，唔該熄咗你個電話啦。仲有戲院入面唔可以拍攝噶喎，唔該你啊。超，你叫人收電話就正正經經咁樣叫啊！又唱歌跳舞，又搞到個造型鬼五馬六咁歡樂啊！搵鬼聽你講嘢咩？你唔爭在跪埋喺度求佢哋一笨吓？咁點叫好啊？呢班咁唔文明嘅人渣，係要督住佢哋個死人頭辱罵佢哋，透過侮辱嚟喚醒佢哋嘅良知，狠狠咁警告到佢哋驚先得噶。睇嘢啊嗱！喂，你哋聽住，奉政府諭，戲院場內嚴禁錄影、拍攝以及搞錯啊！咁都有嘅係咪先？又似係，簡直係欺人太甚啊！你哋全部落地獄慢慢玩手機啊！玩手機啊！嘈住晒啦！喐嚟喐去啦！嗱，唔想俾人炸到全身粉碎再落地獄，就記得奉政府諭，戲院場內嚴禁錄影同拍攝，以及唔好騷擾其他觀眾啦。段片又拍得幾有創意啊！睇下個戲院嗰陣幾安靜，梗係靜啦，啲人走晒啊嘛。吓？啲觀眾俾你潤一潤啊，話翻屋企用手機睇戲算喎。咁本身嫌呢班有嘈嗰班人啊，又怕咗佢哋，所以冇嚟。再加上家陣買戲飛又貴，上網買飛咧又收手續費，咁仲邊度有人入戲院睇戲啫？唉，算吧啦，全世界嘅戲院啊都聽執噶啦，我哋扯吧啦。之但係戲院對我哋幾代人嚟講係好重要嘅地方嚟噶喎。細個同屋企人出街又好，讀書放假就同學去玩又好，拍拖約會搵地方又好，或者自己想靜靜地欣賞一套好睇嘅戲都好，都一定會去戲院啊。我知身邊啲人都走得七七八八，但係如果連戲院都冇埋，超，咁你想點啫？個世界係咁噶啦，時代會變噶嘛，度度都變晒噶啦。喂，唔講住啊，我夠鐘翻屋企睇 YouTube Live 啊！再講啦，再講。